第一趟香港開去梅州嘅專列今日出發啦，好開心啊！行得，玩得開心，玩得開心。梅州專列啦，係啊 ，VIP 啊 ，VIP 通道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哋專揾呢一個，係啊，仲係有呢一個咧，我哋一定真係聰明，你仲要做歷史，因為香港去梅州第一架嘅旅遊專列呢架係。早晨，早晨，玩得開心啊，玩得開心啊！9A 閘口啊，9A 閘口啊，我哋嚟緊咧，仲有好多靚嘢，專列啦、包機啦、專船啦，仲有好多活動嘅，密切留意我哋嘅行程啊嚇，玩開心啊！十分期待啊！因為係返鄉下㗎今次。好期待啊！等咗好耐啊！幾舒服，有人帶住就方便好多。爭好遠，好似貴賓咁啊！大行假期，梅州專列，我哋嚟啦！